Hello，大家好啊！2026年1月17號星期六晚上嘅9點21分，咁係 Raymond Vlog 嘅第108集。今集咧就想介紹一隻晉刻錶面嘅手錶，咁嚟自 Longines 嘅。其實呢個手錶咧自己都已經係喺大概9月份啦到10月份嘅時間咧就入手咗。但係因為礙於嗰段時間自己比較忙啦，同埋都相當心煩啊。咁於是乎一路都好想去拍一段片，即係關於呢隻手錶啦。但係一路咧自己就冇乜心情啊，同埋亦都諗唔到究竟以咩方式咧就去拍呢一集嘅 Vlog 㗎。今晚啦，仲終於都即係抽到啲時間啦。決定咧就幫呢隻手錶咧就拍翻一集 Vlog。喺我哋睇手錶之前咧，呢隻手錶佢最大嘅賣點啦，就係一個叫晉刻嘅 dial 啦，晉刻嘅錶面啊。或者咧，我哋趁呢個機會啦，都好簡約啊，或者好簡單咁去了解下，即係一個鐘錶世界裏邊啊，一個晉刻嘅工藝啦，或者一啲晉刻嘅錶款啦，一啲嘅背景啊，或者一啲嘅資訊。其實如果講晉刻呢一種咁嘅工藝咧，其實啊，如果喺瑞士嘅品牌嚟講，如果有自己嘅 workshop， 有自己嘅工場，係可以自己 in-house 即係做到一啲晉刻嘅手錶的話咧，其實喺咁多個瑞士嘅牌子裏邊啊，暫時嚟講就只有江詩丹頓嘅 BC 啦，柏德菲列 PP 啦，另外就伯爵啦，同埋最後一個咧就係 Cartier 嘅。以品牌嚟計啊，咁多個瑞士牌子就只係有4個品牌咧，係擁有自己嘅晉刻嘅團隊，就喺佢哋自己嘅 workshop 裏邊嘅。喺瑞士嚟計啊，咁大個鐘錶嘅行業都好啦，只係得一間嘅公司啦，就係提供呢個代工啦，或者會接一啲品牌嘅 order 咧，再幫佢做一啲晉刻嘅一啲嘅部件㗎。所以可想而知啦，即係嗰個工藝啦，嗰個價值啦，或者嗰個難度啊，即係個稀有度咧，其實就相當之高嘅。所以點解即係往往啊一啲晉刻嘅手錶啊，無論嗰個晉刻究竟係應用喺個錶盤啦，喺個 case 嘅上邊啦，或者喺個 movement 上邊都好啊，往往一有親呢種工藝嘅款式嘅手錶啦，個價值咧通常咧都係會比較貴嘅。如果講啊，即係喺晉刻嘅世界，其實咧個工藝咧就總共咧都有幾款啊。第一款咧就一個最傳統啊，大家咧就喺呢個熒光幕上面見到，就一個鑿啦，就係一個叫做徒手嘅晉刻啦，就係靠啲工匠啦，就攞住大家以上畫面見到嘅一個工具啦，就逐下咧，就喺個需要晉刻嘅物件上面咧就去做噶。呢個咧就最複雜啦，時間需要最耐啦，個工藝咧係最高，就係一種叫徒手晉刻啦。隨住科技嘅發達啊，有一啲咧就利用科技啊就做嘅一啲晉刻啦。總共就有兩款啊。一款咧就叫做印刷式嘅轉移啦，就將一啲固定嘅圖案就畫咗喺一張好似紙嘅物件啦。跟住就用嗰個轉移嘅方法咧，就將佢轉移到你需要晉刻嗰個物件嘅上邊嘅。呢一種嘅工藝咧，通常咧就會係用喺一啲你需要雕刻嗰件物件係凸體嚟嘅，就會用呢一種嘅方法啦。另外有一種咧係剛剛好相反嘅咧，就有一種叫模板立轉移咧，嗰種就係調轉啦。如果你需要做一啲晉刻嘅物件係要凹入去的話咧，通常咧就會用呢一種嘅方法咧再做嘅。另外最尾咧，亦都係叫價值或者個價格係比較相宜咧，就係利用而家我哋即係有啲好先進叫做 laser 嘅CNC 機啦，就去晉刻㗎。所以呢一類型嘅腕錶啦，佢個價錢咧通常都會比頭先 Raymond 所講嘅3種嘅晉刻嘅技巧咧，個價錢咧就會嚟得平。但係因為呢一種咁嘅技巧啊，就通常咧都會代工啦。代工咧往往都會產生咗一啲額外嘅成本啊。所以講真啊，喺市場上啊，即係咁多個品牌啦，你要見到有一啲嘅晉刻嘅錶款，而又係一啲入門或者中價價錢咧，其實個機會咧講真咧，其實就一啲都唔多，幾少㗎。
點解今次 Raymond 會買今次嘅主角 Longines 咧？其實就主要因為呢個原因。好啦，大概即係關於一啲進克嘅背景啦，或者市場上 offer 緊呢類型嘅手錶，有自己 workshop 嘅牌子啦。Roughly 我哋都介紹過。咁不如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不如就去睇睇我哋今次嘅主角啊。OK，大家面前咧就係今次嘅主角。嚟自於浪琴Longines佢嘅 Master Collection 啦。其實呢一款嘅手錶咧，就早喺2022年嘅時候咧，品牌為咗慶祝佢190週年品牌嘅成立而推出嘅一個特別嘅錶款啦。其實如果講呢一款嘅式樣咧，其實咧除咗 Raymond 揀到嘅呢一款好似一個銀色啦，有一啲朱砂嘅銀色嘅一個錶款以外啦，其實另外仲有一個黑面啦、垂直嘅拉絲紋啦嘅款式啦，就可以供大家選擇。當然啦，為咗隆重其事190週年呢個咁嘅盛典啊，喺當年咧亦都出咗一個用貴金屬好似係呢個 Yellow Gold 嚟做呢個錶殼啦嘅款式咧，就喺當時咧就係announce 嘅。首先或者我哋去分享下即係關於呢隻手錶嘅一啲嘅基本嘅規格先啦。呢款嘅手錶咧就走呢個當然係呢個 dress watch 優雅嘅路線啦。直徑嚟講咧，呢隻手錶咧就只係有40個 mm 啦。粒 to 粒嗰個距離啦，相當之短啦。只係有46.8個 mm 啦。而呢隻手錶嘅厚度即係個厚薄咧，就係只有9.35個 mm。佢個錶耳啦。個皮帶嘅闊度啦，就係用咗呢個標準21mm 嗰個闊度咧，就係做咗呢個皮帶嘅位置嘅。呢隻手錶咧就做 dress watch 嘅路線啦。所以喺個防水方面咧，只係提供到呢個3 ATM 啦、3巴啦，或者30米嘅防水功能啦。底面都係用咗呢個藍寶石嘅水晶玻璃錶面啦。而且咧喺面頭嘅呢一塊 Sapphire Crystal 亦都係做咗呢個防眩光anti-reflection coating 嘅一個鍍膜喺上面嘅。有咗呢個鍍膜啦，無論拍攝影相甚至會喺日常啦，即係我哋欣賞或者睇時間嘅時候咧，就可以令到呢一個錶面咧就會更加清晰。呢款手錶咧就係配備咗呢個Longines 啦，佢哋嘅 L888.5嘅一個 movement 啦。我諗大家如果有關心或者留意 Longines 啦嘅手錶，大家相信都知道，屬於 Swatch Group 裏邊啦。所以大部分或者基本上全部 Longines 嘅 movement 咧，都係 come from 佢自己嘅同 group 裏邊嘅 ETA 嘅 movement 咧，就係使用㗎。如果講呢個 L888.5 佢嘅原身咧，就係呢個 ETA 非常著名超薄大三針2892，作為一個原型啦。exclusive 啦就係幫 Longines 咧去做咗啲嘅 modification 啦，做咗啲調整啦。就係專係 only supply for 呢個 Longines 嘅。個震頻啦就稍微調低咗少少，就係呢個25.2K 嘅震頻啦，即係3.5 Hz。另外當呢隻手錶即係上滿咗鏈之後咧，佢可以提供到呢個72個小時嘅動力儲存成個 movement 咧總共就21石啦。係一個相當之簡約啦，但係咧就非常之 robust，非常非常之耐用、出名、走時精準嘅一個 movement 嚟嘅。正如頭先 Raymond 所講啦，呢款手錶即係吸引到我嘅地方同埋我覺得佢最有價值嘅咧，就當然咧就成個焦點啦，或者成個設計啦，成個工藝最有價值咧，就一定咧就係落去呢一個嘅盤面設計個 dial 上面啦。Raymond 揀到嘅呢一個式樣啦，首先個 dial 上面咧就係用咗呢個 silver 啦，銀色啦。同埋喺個表面上面咧，大家就會見到啦，好似有啲火粒狀嘅噴砂嘅效果咧，就喺上面㗎。Chapter ring 方面咧，就係用嗰個斜圓形啦。上邊咧就用咗啲圓點啦，銀色嘅圓點就係刻畫咗分鐘上邊嘅刻度。而喺個錶盤嘅上邊啦，由12啦一路開始啦，每一個數目字嘅 index 咧，就係用咗呢個雷射激光 CNC 機嘅蝕刻嘅方法咧，就係喺呢個銀色嘅 dial 上邊
咁就雕刻咗啦。以呢個寶璣字啊，呢個寶璣嘅 font 咁啊雕刻咗呢12個數目字。咁如果大家要喺市場上即係揾到呢一類型叫進刻字嘅手錶款啦，咁我諗第一個產量唔高啦，咁第二咧其實個價值咧都係絕對咧就會唔會嚟得平㗎。咁講翻呢隻手錶，即係喺2022年嘅時候，其實 Raymond 第一次喺Poteet 嗰度見佢嘅時候咧，咁其實我已經覺得呢一款手錶係非常非常之靚㗎。咁講真啦，一個咁靚咁正嘅 dial， 咁如果係咁好，咁點解當時就唔買咧？咁因為其實呢隻手錶咧，即係佢到而家為止嗰個定價咧，其實價錢咧都唔講得算咧係相當於平。咁定價咧就由當年嘅18K 啦，即係18,000蚊啦。咁每年都有少少加價，咁加到而家2025年咧個價錢咧都差唔多去到成19.4K，即係接近2萬㗎啦。其實老實咁講啦，即係如果你係2萬蚊，完全單純去為咗買一個 dial 嘅錶面嚟講咧，咁其實以我自己嘅一個 perspective 咁唔係話佢個價值唔值啦。For Raymond 自己嚟講咧，其實都只不過係增加或者 strengthen 咗我自己嘅 collection 裏邊嘅一個多元性或者個 variety， 或者因為呢一種咁嘅工藝或者呢一種嘅手錶我係未有咁所以我想將佢收藏咗佢啦。咁但係2萬蚊嘅價值咧，對我嚟講咧，咁就有少少啦，我自己會覺得 over。咁 that's why 就一路咁耐以嚟雖然咧其實得耐不耐咧，我都會走去望下佢，關心下、關注下佢。咁但係咧，其實買得呢一款嘅手錶嘅一啲 collector 啦，咁往往咧即係對鐘錶個收藏啦，咁其實亦都未必係一啲新玩嘅朋友啦。咁所以通常買得咧要放翻出嚟賣翻出嚟一個機會咧，其實就唔高。咁所以過去呢幾年要見到呢隻手錶一啲嘅 new stock 啦，或者嘅一啲二手嗰個機會咧，其實就唔高。咁好彩咁就俾 Raymond 咧就喺9月份嘅時候啦，一個機緣巧合嘅機會啦，就見到喺香港嘅 Carousell 啦，咁就有一個專賣二手腕錶嘅一個賣家啦，咁就post 咗呢隻手錶出嚟咁呢隻手錶咧都應該係當年2022年嘅時候啦，咁應該一出啦，咁第一手嘅 owner 咧就應該即刻買嘅，咁因為嗰啲保用證warranty 卡咁全部都係2022年嘅，但係嗰個價錢咧就只不過係需要below 1萬蚊9,000幾到尾啦，咁1萬未到1萬呢個價錢，而且咧就去現場就望過呢隻手錶嘅 condition 啦，相當之新嘅，我自己嚟講差唔多都有9新嘅，咁所以咧就二話不說將呢隻手錶咧就買咗落嚟，買一隻錶啦，用咗好多時間慢慢去欣賞佢縱使係用一啲叫做雷射激光嘅雕刻啦，但係咧即係上邊嘅字體一啲嘅轉角個位啦，一啲字嘅末端啦，做得非常非常之銳利非常非常之靚。雖然就缺乏咗少少一啲人手一啲雕刻嘅少少嘅唔規則又或者有少少嘅一啲唔明確嘅一啲瑕疵度啦，好工整嘅，好 sharp 嘅，但係唔緊要，但係你留心去欣賞下呢一個進刻嘅字咧，其實都係一個相當之美輪美奐同埋相當之一個賞心悅目嘅一個過程嚟嘅。同埋因為咧，即係呢一種銀面啦，再加用呢個雕刻嘅方法啦，去進刻咗嘅字因為裏邊咧就有一啲進刻過嘅坑紋啦，咁所以咧呢一種深銀灰色咧，其實就喺一啲唔同嘅光線啦之下啦，無論日頭啦、夜晚啦、或者室內啦，當你去睇呢啲字嘅時候啦，咁都會有一啲唔同嘅層次感啦、唔同嘅立體感啦，或者一啲凹陷嘅新星嘅感覺咧，其實每咧都會帶到俾我嘅。呢個咧就係一個非常之欣賞啦，或者非常中意嘅一個效果啦。成個盤邊設計非常簡約，非常之簡單另外因為佢係一個紀念版啦，所以大家咧都會留意到即係喺12點鐘即係 Longines 佢嘅 logo 啦，或者喺呢個6點鐘即係 automatic
咁啊呢兩個字啦，咁啊都會用翻啊，即係當年啊最元祖嘅時候啊一個潦草字嘅一個 logo 啦，同埋一個字體嘅。咁啊，如果大家即係留意翻而家現行款啊，即係啲 current model 嘅 Longines 咧，其實就已經有好多年咧，就冇再去用呢一種最原汁原味啦，咁啊最 classic 啦、最 vintage 味道嘅一種嘅字體啊。咁啊，另外除咗個好靚進刻得好仔細嘅標盤以外啦，咁啊另外咧就呢款嘅手錶咧上邊咧就3支指針嘅啫，咁就時針啦、分針啦同埋個秒針。咁啊柳葉形嘅時針啦同埋分針啦，咁啊非常之圓潤啦，非常之 sharp 啦。咁啊喺個邊緣咧即係做晒一啲嘅打磨啊，咁就鋭利得嚟啊，咁就亦都係相當之 smooth 啦、圓滑啦。咁啊而去到嗰支嘅秒針啦，咁啊由個 counterweight 咁啊一路闊，咁啊一路慢慢去到個秒針嘅針頭咧，咁就呈現咗個由大至細啊。咁就好似一啲劍擊用嘅一啲劍啦，嗰種嘅形態啦，咁啊嗰種嘅優雅程度啊，咁啊相當之靚嘅。咁同埋不得不提啊，咁啊呢3支嘅指針咧，咁啊都係用呢個烤藍嘅技術啊，咁係一啲 heated blue 嘅顏色嚟嘅，咁啊同埋用呢種方法咧就去做啊，咁就並唔係市面上即係一般大家見到係一啲電鍍嘅藍啦，咁啊所以咧就喺無論嘅任何光線啊，咁咧就會呈現到有啲深淺不一啦。或者咧有啲光線嘅情況之下咧，咁大家會見到咧有一啲好深邃啊，即係好沉好實嘅一種藍色咧，就係存在嘅。咁啊，或者講到嚟呢度啦，咁我可以將隻手錶啦，就喺個錶架上面咧，就攞上嚟，咁啊擺上手，咁啊再同大家咧再一次啊望一望成個手錶啊，嗰個做工啦，或者嗰個 OK 咁嘅手錶咧，就喺個錶架上面咧，就放咗上 Raymond 嘅手腕上面啦。放咗喺我手掌上邊，咁啊嘗試咧，即係用一啲更加 close 嘅距離啊，咁就俾大家去欣賞下啦，同埋可以再 close up 啲去睇下，即係呢一個成個手錶啊，Raymond 最中意啦，最有價值啊，佢一啲進刻嘅字啦，咁啊全部都係一啲寶璣嘅字啊，咁大家咧就可以欣賞下譬如啲一字啦嚇，咁啊一啲尖角個位啦，一啲轉彎嘅位啦，咁多啲尾巴。即係翹上嚟嘅啲位，咁啊做得係相當之鋭利嘅。咁啊，但係喺啲轉角個位啊，譬如2字啦，咁啊呢啲轉彎位咧，咁啊亦都做得好 smooth 嘅。咁啊，同埋一個好 iconic 啦。咁啊4字喺個尾巴上面咧，就有一個好似10字嘅一個寶璣嘅 font 啊。咁啊，同埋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即係呢個好似有啲凹凸紋啦，有啲火粒狀啊，一個 silver 嘅一個 texture。嘅 dial， 咁啊，另外就3支嘅指針啦 ，heated blue 嘅藍色，咁啊大家都見到啊，咁喺個燈光唔同嘅情況之下啦，咁會見到heated blue 嘅顏色咧，咁都喺唔同嘅光線情況之下都有啲唔同嘅 contrast。OK， 簡約得嚟，相當之 elegant， 而且咧。驟眼睇咧，就好似一個大3針款，冇日曆，相當之簡單 basic 嘅一個 functionality 啊。咁但係當你留心去睇，識得欣賞的話，咁你就絕對理解啊。即係呢款手錶佢唔簡單嘅地方。OK， 咁個 case 嘅 dimension 啦，或者個規格啦，都同大家頭先分享過啦。咁啊，作為一隻紀念版嘅 dress watch 啊，咁啊成個嘅錶殼咧。都會用咗呢個 high polish 啊，咁啊一個全拋光嘅一個處理咧，就去製造。咁個 case 咧做得相當之 slim 啊，着西裝啦，着恤衫啦，咁啊非常之配合嘅。咁啊，另外呢一條嘅皮帶咧，就當 Raymond 買到呢隻手錶之後啦，咁就特登咧就喺 Longines 嘅鋪貼咧，咁啊特登重新買過。咁啊，因為 second hand 嚟講啊，咁啊皮帶咧，咁啊都需要更換下啦，咁同埋。有別於鋼帶啊，皮帶始終都有啲hygiene 啊，即係衞生問題，咁所以咧就特登咧就喺 Longines 嗰度配翻一對全新啊咁啊灰色嘅錶帶。咁啊呢度都可以講一講啦，分享下。咁New Generation 嘅 Master Collection 啊，裏邊嘅 Alligator 嘅錶帶啊，咁啊有一部分咧
指定型號啊，咁就會喺呢啲 alligator 嘅面上面咧，就好似倒咗層膜落去咧，就似蠟嘅質地啊嘅一陣 coating 啦，就喺上邊啊。咁啊呢一種嘅 coating 咧就係好讓到呢一對嘅皮錶帶啦，咁佢會得以即係受到更加好嘅保護啦。咁啊例如落雨啊，或者大家去出汗啊，咁啊亦都唔會即係滲咗落去個皮錶帶上面啦。咁啊有助咧即係嗰個皮帶啊，即係嗰個耐用程度咧就會得以提升。我摸落去個觸感咧都幾得意嘅，就如 Raymond 所講，就好似咧有一層蠟咧喺上面㗎。咁啊，如果你買呢類叫 specialties，即係有經過特別嘅加工嘅皮錶帶啊，咁啊價值咧都絕對唔講得係便宜㗎。咁啊呢一對灰色嘅錶帶咧就價值咧就2800蚊，咁係一個 standard 標準嘅長度啊。咁啊但係個 quality 啦、個質素啦，咁啊Longines 嘅原裝帶咁就一定咧就有翻一個信心同埋質量嘅保證啊。咁背後咧就一如以往其他Longines 嘅皮帶啦，一個啡黃色嘅牛皮背襯，咁就防止大家出汗即係會索咗落去個皮錶帶上邊啦。咁啊另外跟嚟嘅就係一個標準啦，一個 classic 款嘅一個好簡單嘅 pin buckle，咁啊上邊咧就用翻Longines啊，佢哋嗰個叫沙漏飛翼啊嗰個咁嘅 logo。咁啊反轉錶帶啦，都同大家去望一望啦。咁啊呢一個啊頭先都介紹過 L888.5 原身啊，佢嘅真身咧其實係呢個 ETA2892一個特登幫 Longines 去做 modification 啦，特登幫 Longines 去做一啲嘅調整啊嘅一款嘅movement 嚟嘅。咁啊都有啲 basic 嘅 Pilage 啦。Rotor 方面都有啲柱狀嘅日內瓦紋啦。OK， 咁大家都見到啊，190週年嘅 anniversary 啊，咁啊都係用翻 dial 上邊嗰種好原汁原味啊，好 classic 嘅 font 字體。OK， 好。咁關於呢款手錶啊，咁啊 Raymond 終於咧都幫佢拍咗一集嘅 Vlog，咁啊亦都將佢啦就分享咗俾大家啦。一款相當之簡約嘅手錶啊，咁就咁睇咧，可以咁講就一啲都唔起眼嘅。咁但係如果你 understand 佢嘅 beauty，understand 佢嘅 value， 佢嘅價值，咁啊自然咧。就你會知道呢個手錶佢嘅價值喺邊度嘅。咁去到最後啦，咁其實呢一款嘅進克嘅手錶啦，咁其實喺呢個2022年之後啦，咁其實好似喺第2年啊 next year 咧，咁其實 Longines 咧係有再出多一個similar 嘅款式啦。咁但係個 size 咧就會由呢個40mm 啦，咁啊再 further 去 stream down 咧，再去做咗而家更加流行啦，更加時興啊嘅38mm 嘅。咁啊分別啦都有呢個銀色嘅錶面啦，黑色拉絲直紋嘅錶面啦，咁亦都有銀色貴金屬嘅錶面啦。咁啊大家去大家去選擇嘅。咁啊唯一嗰款嘅New 嘅 series 同呢個最大嘅分別咧，就係佢個 movement 唔同咗啦。咁同埋咧就由呢個大秒針咧，咁就改啦，就變咗咧6點鐘咧就會有一個10 dial 嘅小秒盤啊。咁啊，其實之前咧我去留意即係做比較要去買呢隻啦，因為買嗰個新款啲嘅手錶嘅時候啦，咁其實自己咧都 struggle 過一段時間。咁其實如果以 size wise 以一個大細嚟講咧，咁 Sims 似乎38咧係更加 ideal，更加理想嘅。咁但係我自己回想翻，我欣賞呢隻錶或者我買佢最大嘅原因咧，其實咧就 totally 完全咧都係因為呢個 dial 上邊啊，佢最有價值嘅嗰個叫進克嘅字嘅錶面啦。咁但係如果當你買一個新嘅 series 嘅時候，如果10 dial 喺6點鐘咧，咁個問題咧就會將個6字啦，同埋好似一部分嘅7字同埋5字啦，咁就咧就唔見咗啊。咁所以咧思前想後之後啊，我就會覺得，如果我買一個新嘅款式，size 方面雖然就比較更加合適，咁但係好可惜咧，即係我最需要啦，或者成隻手錶我買佢最重要原因嘅進克嘅字體啦，咁其實咧最尾係少咗幾個，咁但係 end up 咧，所以就因為呢個原因啦，咁所以咧我就寧願就買佢一個最原身
即係最舊嘅嗰個款式。咁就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個咧，就2022年嘅一個比較舊少少，同埋個 size 比較大啲嘅款嘅。咁好啦，咁今日咧就想介紹嘅資訊啦，或者呢款手錶嘅嘢咧就差唔多啦。咁多謝晒大家今晚嘅時間嚇。咁亦都喺呢度即係預祝大家啦有一個愉快輕鬆嘅週末晚上。Raymond 咧，我哋再喺下一次嘅 Vlog，再分享其他有趣啦、好玩嘅手錶俾大家。好，多謝晒大家嘅時間，拜拜。